係，大家好，今日我想同大家講兩個議題。第一個咧就關於中東嗰個訪問嘅。我今日咧就會率領呢一個商貿代表團咧，就係到中東訪問同埋考察，係加強兩地嘅 G to G 同埋 B to B 嘅聯繫，係開拓咧更加多嘅商機。中東地區咧係一帶一路嗰個沿線重要地區嚟嘅。佢哋咧係有強大嘅經濟實力，亦都有好豐富嘅天然資源。咁佢亦都有好潛力巨大嘅新興市場嚟嘅。咁所以咧，今次嘅訪問另一個重點咧，就係探討喺一帶一路嘅政策之下，香港喺呢啲沿線地區嗰度咧，係可以有啲咩嘅合作嘅機遇。咁今次嘅代表團咧係有30幾個來自唔同界別嘅代表㗎。包括建築工程、金融、IT、物流、旅遊等等，咁幾個主要商會呢，亦都有代表參加嘅。咁我會喺6號同7號呢，就係訪問阿聯酋嘅杜拜，同高層嘅官員會面啦，亦都會參加多項商貿推廣嘅活動，亦都會參觀呢杜拜嘅最新嘅基建啊，同埋佢哋一啲新嘅設施。喺8號同9號呢，我哋就會訪問伊朗嘅首都德黑蘭。我會同伊朗嘅高層官員呢會面嘅，以及呢亦都喺經貿合作論壇上邊呢係作出一啲主題嘅演說，亦都會代表香港同伊朗呢係簽署經濟合作諒解備忘錄。咁我喺下個星期5早上呢就會返嚟香港㗎啦。另外一個我相信大家都好關心嘅議題呢，就係人大釋法嗰個事情。咁我昨日呢喺記者招待會呢，亦都有好多你哋好多同事呢都問起呢個問題，所以我想今日呢就同大家講一講。至到而家呢，人大呢就仲未公布釋法嗰個具體內容同埋範圍嘅。咁當人大宣布呢個之後呢，我哋政府呢就會一併咁樣去回應。但係今日呢，我想強調兩點。第一呢，喺基本法嗰個框架之下呢，人大釋法嘅安排呢，亦都係香港整體法制嘅一個重要部分嚟嘅。咁人大釋法呢，就係唔單止係對呢個法院呢係有約束力，對政府、對立法會亦都係有約束力嘅。咁呢個安排一直都存在嘅，亦都會繼續存在嘅。第二點呢，就係今次呢個事件呢個性質係非常之嚴重，亦都係涉及國家主權嘅問題。咁中央係極為重視，咁亦都必須要呢係嚴肅咁樣去處理。咁人大呢亦都係履行去維護國家主權嘅憲制責任嚟嘅啫。咁事情到今日，咁我相信社會呢對梁游兩位呢，佢對佢哋喺宣誓事件上邊嘅表現呢，已經係表達咗非常清晰嘅意見㗎啦。咁我相信呢，今次嘅事件呢，係對於香港嘅影響呢，我哋冇人係希望可以係見到嘅。咁我相信兩位呢都應該知道呢，咁佢哋嘅行為呢係已經遠遠咁超越咗喺香港可以接受嘅底線嚟嘅。咁我應該呢係反省一下自己係咪可以繼續適合咁當議員。我係講你咁多。司長，其實我哋想問下呢，我哋 now 啦就即係委託人大咧就做一個民調啦。咁多位候選熱門嘅特首人選當中呢，司長你嘅支持度有成30%，係大風拋離大同埋楊國興嘅，有成即係都好多啦，成1/3嘅人都支持你。咩點睇市民咁支持你，同埋即係幾時會宣布參選？民呢啲調查呢係有升有跌嘅，咁都係相當正常嘅。咁我亦都即係感謝市民即係提供呢啲意見啦，我係會繼續努力嘅。咁如果呢啲支持呢係可以轉變為即係對令到政府嘅工作咧更加順利咧，咁啊更加好啦。至於你話講參選嗰個事情呢，我以前都講咗好多次㗎啦。咁我立場而家係仍然係一樣。我唔會再重複㗎。咁個民調入邊呢，其實呢都即係見到個現象，就係50%人揀梁振英，覺得佢唔適任呢個行政長官啦。你覺得點解社會會有啲
我就唔會再即係評論即係個別嘅嗰個調查嗰個結果。但係可以講嘅咧就係即係呢個事情亦都唔係一個個人嘅，唔係一個個人嘅問題。呢個咧係對即係整體社會嗰個利益咧，我哋應該要從嗰個方向咧嚟作出考慮。當時人大釋法咧，都未一個係有嚴重裁決就已經即係釋法啦。其實都擔唔擔心咧，今次會有衝擊法治嘅情況出現？都擔唔擔心咧，甚至乎影響埋可能外商啊，或者一啲人投資香港嘅信心，即係影響埋香港市民對政府嘅信心。好似我頭先咁講咧，呢個亦都係我哋嘅法制嘅一個部分嚟嘅。咁而家即係做呢一樣嘢係即係唔會有啲咩嘅衝擊。或者有啲人會覺得係咁樣嘅做法係唔理想嘅，但係呢個亦都唔會作出一個咩嘅衝擊。我相信外邊嗰啲投資者咧，對香港咧嗰個信心咧係會繼續存在。律政司司長咧之前都話，即係希望可以喺即係香港嘅法制入面解決得，但係最後都會搞到即係人大釋法呢個地步。其實如果俾你做特首，你會唔會即係都同人大或者同中央講盡量唔好釋法啊，或者唔好有呢啲情況出現啊？假設嘅問題咧，我就唔評論啦。係啊，想問下咧，辣招嗰個公佈呢個辣招嘅時候咧，就冇講有緊係特首主持啦。咁你亦好多次咁作出補充，咁其實你點樣睇特首主持依家呢件事件？呢樣嘢其實會唔會反映到你哋有不滿？冇咩嘅，即係我都係補充咗一次啫，我都補充咗一次啫。其實我都即係本來都冇諗住係會有啲咩嘢講嘅，但係即係我睇咗特首講咗之後咧，我覺得有一兩點咧係補充咧，係令到整個説法咧更加完整嘅，咁所以我係作出嗰個補充啫。但係咧，琴日嗰個記者會入面咧，其實即係特首都冇特別邀請你去講，但係你主動舉手想講喎，即係你覺得特首咁樣做係咪即係你身為司長係咪都好唔係太尊重嘅啫？唔係嘅，好似頭先我咁講啦，我就冇諗住去有啲咩講嘅，但係即係我覺得提出一兩點補充咧，係會俾整個説法咧係更加完整，所以我先至提咗出嚟嘅啫。其實而家咧都11月，已經踏入咗11月，啲事先係你所講嘅天機，呢啲個我都頭先都已經講過啦，即係我嘅立場係一樣，我就唔會再重複我以前再講過嗰啲嘢。或者好似官方所講，即係話等乜嘢咧？究竟咁其實司長你等緊啲乜嘢咧？好似我頭先咁話啦，即係呢個亦都唔係一個個人嘅問題嚟嘅，呢個我哋要從即係整個香港嗰個利益嗰方面咧，係作出一個整體嘅考慮。我聽唔到最尾嗰個。我都唔再重複我以前講過嗰啲嘢啦。我立場係一樣。同埋下個禮拜二咧，分別都有啲嘅民間團體啦，同埋法律界咧，其實都發起一啲嘅遊行咧，即係佢即係反對今次嘅釋法啦，或者擔心今次嘅釋法咧。其實點睇啲市民對釋法呢一個印象，其實咁差嘅印象，你點樣睇？即係我諗大家都可以表達嗰個意見嘅，大家亦都了解咧，呢個係我哋嘅法制嘅一個部分，我哋亦都要尊重我哋成個法制係點樣成立。